大電視啊！好大嘅，識當教你啊！做示範啦，做示範，試下。哇！你咁我就係先啦，前面嗰個咧，喂，坐喺度走。我明啦，我明。一個唔出聲，一個出聲。就可以睇住呢個啦。開㗎。我哋班呢個啊，係老師先做咩事啊？唔係開唔到啊嘛？快啦！呢個。俾人鬧，自己搞到仲俾人鬧，係乜嘢啊？認真咩快啲？喂，佢好慢咁嚟嘅，爆嗰啲嘅，係啊，喂，唔好睇啊！咩啊？面嚟嘅，好好啊。咁諗起咁嘅嘢嘅？點樣做動作啊？唔可以講嘢啊！嘢。你班禽獸，你班禽獸。做動作㗎，一隻做動作嗰隻。係啊，佢話唔講得嘢嘅。我攞拳，我唔講得嘢㗎，我唔講得嘢㗎，第一個真問題㗎。喂，咁你啲安全套啊、波濤洶湧點樣估啊？4隻字喎，咪咯。又冇得講嘢。而家我落翻嚟得咯。喂，唔得喎，你打嘅邊度喎？係喎，死你！ A 度咁多人就攞到，最多。你又話唔係多人嘅嘢，少人都贏㗎。邊度贏？你咁衰我嘅。A 做完之後 B 再。不如我放上 YouTube 算啦。唔可以一聲啊！你識咩喎？依家啊？咁你俾 MSN 我咯。收皮啦！好智障啊！講咗嘢啊喂！講咗嘢啊喂！講乜嘢啊？3個字啊！有2個字一樣㗎。哇！哇！你唔係要諗咁耐係嘛？佢扮拎嘢。咩橋？咩嚟㗎？嗰個啊，海妖黐線，邊個睇過海賊王啊？係咯，俾講嘢啦！成班傻仔咁樣，唔知估你做乜嘢？我有一定有金字塔。咁又得啦。係咯，打假波㗎。佢自己打嘅。周秀娜都唔知。飛咗咯都。
咩啊？